咁啊，大家聽聽嗰陣咧係1點鐘左右啦。咁我哋嘅公司嘅高層咧，一個 AI 咧就話咧，應該聽朝10點，我哋就會破億㗎啦。咁而今日嘅1點鐘左右咧，我哋咧係仲差50萬先過億，係9950萬。咁我就心諗，咁啊掂啦。咁我就同大家講啦。咁如果今晚10點過億，我就開個魚蛋檔，開個夜場，請大家食魚蛋。咁我係諗住唔會發生㗎嘛呢件事。點知道而家只係過咗幾個鐘，已經由今日嘅1點鐘嘅9950，而家係9980幾。咁即係離開我今晚要請大家食魚蛋越嚟越近。咁橫掂都講嗱，只要呢一場嘅啫，離場嘅時候打個電話俾個朋友，喂，嗰條傻佬王子話差10幾萬就可以請食魚蛋啊！大家幫手打個電話睇多次啦，唔使好多，就呢一場咁多人咧就已經搞掂啦。咁啊，大家造就下我呢一程喺尖東賣魚蛋嘅旅程咯。多謝歡哥，咁啊，你放心，我會揾埋 V 姐落去搞帳嘅 ，OK？ 咁啊，回應咧嚇。我實要出嘅，如果賣魚蛋，咁雖然聽落好似差10幾萬啊嘛，呢條街數83萬啊嘛，我頭先聽到9983啊嘛，咁咪差17萬啦。咁呢個都好靠大家，真係粒粒皆辛苦。我哋而家好似追數咁樣，我第一次有感覺追數嘅呢種刺激感，但係我覺得都係好難忘，好似同我哋成個劇組所有演員，我哋團隊一齊去追呢條數，一齊去成就呢。亦都好希望今晚真係可以親眼見。我估唔到，原本呢叫衝擊1億，而家係衝擊魚蛋行動。魚蛋冇錯，大家一齊參與呢個衝擊魚蛋行動。冇錯。好，咁啊，希望大家都可以咧去參與呢一個行動啦。啊，咁我哋時間關係咧，不如呢個時候咧，見到大家咁多人朋友都嚟晒支持我哋，同咁多演員同埋導演一齊影張合照啦，好唔好啊？係啦，咁啊呢個時候咧，有請佢哋稍移玉步，就去到我哋嘅觀眾席。